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Dark Crystal 嘅一福。等陣先啊。係啦，咁咧今次咧又繼續玩翻呢個Plants vs Zombies 嘅第一季嘅。咁我哋由因為我第4關開始，上次打到第4關啊嘛，我冇記錯就係啦，因為我冇掂過嘅。係啦。咁咧，今次咧，因為上次首歌咧就係真係洗腦歌嚟嘅，所以咧大家嫌係洗腦咧就真係唔好意思啦。係啦，咁我哋預備開始啦。睇下先，嗱，預備開始啦，其實係。係啦，預備開始啦，已經。所以咪話咯，而家咁樣4個反而就多咗嘢揀嘢，我覺得幾方便咯。咁樣嘅話，咁就會有好多嘅太陽啦。我之前睇人哋教學係咁樣玩咯，因為呢隻 game 一開波就要有好多太陽花嘅。開始有突破啦，咁今次就起碼有少少唔同嘅突破先啦，係咪先？呢度200起多層啦，反正都係啦。咦？呢隻係我整嘅，我整嗰隻嚟嘅喎，我整嗰隻嚟嘅喎，因為頭先有整到一個即係 zombie 嘅嘢，頭先有得整，咁就試下整，點解知見到我支旗嗰件嘢？嚇咩嚟㗎？橙？咩橙啊？呢個係睇下先，繼續遊戲，讓你掘出一種植物，變給其他空出嘅空間。哦，即係拆咗啲植物去整其他唔同嘅空間。啊哈，OK。give you 驚喜，先清理呢個雜屏先。
掘出那些嘢。Well done。我係睇保齡球咯，我笑咯，我冇攞住，OK 喎。為什麼我要給你堅果？因為我癲了。好得意啊！隻 game，黐線。好正。哇，好恐怖啊！炸佢！呢度炸晒。哇，好多啊！黐孖筋多到。唉，兩嘢炸。最後起晒啦。我隻嘢嚟嘅，一下子打爆我隻嘢咯。超得意喎呢隻玩法，真係勁得意咯，唔係講笑。哦，贏咗咯！咩嚟㗎？地雷？炸飛碰到他人嘅敵人，但安放後需要一定時間先可以啟動。地雷踩中就爆咯。OK 喎，真係幾得意喎！呢度有長槍兵。等陣先 ，sorry， 我哋繼續重新開始。等下先。我覺得地雷應該係用嚟炸啲長槍兵噶咯。一陣間有個長槍兵，唔係呢個叫嗰啲叫咩啊？唔係長槍，嗰把嘢叫咩啊？Olympic 嗰把咧。はい、これで。
唔好住，有廣告，唔好意思。Push！ 一嘢炸死你，都可以咁樣玩嘅原來。我都唔明，踩中一段時間，踩中之後仲要有一段時間先可以開咯，咁好難玩嘅喎呢粒嘢。跟住之後可以點好呢？Nani？ 175嘅藍色正魂射出寒冰嘅豆，傷害敵人，同時減輕對面街嘅速度。咁勁嘅？哎呀！咁呢集完咗呢，咁我哋就會完咗呢下一集先會繼續噶啦。哇，好麻煩啊！呢次好快就飛第二，之後兩支旗喎，今次玩兩支旗喎，今次係玩。得啦，咁第一層整好啦，咁我諗住第二層呢，就整個寒冰嗰個減慢啲 zombie 速度嘅嗰個，就咁啦。但係要夠 cost 喎，加粒就可以試啦，好試得。咦係喎，慢咗喎。
好，而家就咁樣玩啦。OK 啦，我哋要拆炸彈啦。整多一批先。黐孖筋啊！呢度呢度成場都係嘢咯，我笑咩嚟嘅呢個？哦，食翻直接食咗隻 zombie 啊嘛！我記得係啲咁嘅嘢。哎，遲啲先加入啦。一口吞一個，現在咀嚼非常脆弱。而家咀嚼嘅時候就非常脆弱，即係好啊！咁咧呢次就完啦，咁之後咧就會繼續打呢隻 game 嘅。因為時間嘅關係，咁就下一集再見啦，拜拜。